職業賣血者稱為血牛，以賣血為生，係最快嘅收入來源。成為血牛嘅人，大多因為金錢或者生活上有困難，佢哋會游走喺醫院甚至黑市賣血嘅地方賣自己嘅血。一次抽血250cc 就可以拎到大約100蚊嘅費用。如果一個月賣4至6次，就可以賺取一啲基本嘅生活開支。血牛係用自己嘅健康做代價嚟販售血液，咁同賣走自己嘅生命係冇分別噶。哇！你又嚟啊！麻煩你俾我啲藥。喂，呢啲補藥啊，唔係日日食噶，你知唔知咁樣你副計會頂唔順噶？我知道，我有錢，麻煩你買俾我。唉，你真係夾硬嚟嘅，我啊見得多啦，冇幾個啊可以撐到落去噶。每日淨係靠食麵包同埋水充飢嘅葉欣，身體狀態大不如前。賣血所賺嘅錢固然吸引，但佢就冇將佢哋放喺自己嘅生活上面。相反，佢淨係俾自己食最基本嘅食物，其他所有嘅錢都儲埋一齊，100、200、300。由一個星期賣血一次，攞到100蚊，去到之後一個星期賣2、3次，甚至4次。呢啲錢佢全部都攞嚟俾黃時安做補貼。時安，你點解一直都冇嚟搵我啊？我而家咪嚟咗咯。間屋咁大陣發毛味嘅。啊，好難聞啊！我應該再清潔一下。住喺啲咁嘅地方，聞住呢陣味你都忍到，點解唔做下清潔啊？咁好易病噶。唉，我唔入嚟啦，我淨係嚟睇下你而家點。我冇事，我覺得好好啊。呢啲係俾你噶。我走啦。啊？你就咁就走啦？我淨係順路嚟睇下你啫。但係我都未同你講幾句嘢。呢排我一日有2台戲，都冇晒時間。你唔舒服就唞下啦，唔好搞到自己咁攰啦。葉欣內心好複雜，但係都係拎咗。睇住已遠去嘅愛人背影，佢就覺得鬱結難舒。呢張雖然只係一張普通嘅門票，但對佢嚟講就好似一把鋒利嘅刀咁。佢已經唔可以演啦。雖然佢想說服自己，中意嘅人可以喺熟悉嘅舞台發光，應該戥佢開心，但係佢就係冇辦法開心。最近見你成日嚟買血，你好等錢使啊？係。但係見你成日嚟得咁密，你啲血冇咁快復原噶喎，你有冇攞去稀釋咗先攞去賣啊？稀釋？係啊，你臨瞓前飲1大碗鹽水，咁就可以溝稀你啲血啦嘛，咁你咪冇咁傷咯。呢啲咁嘅血，醫院會收咩？醫院應該唔會收噶啦，咁嘅血啊，仲稀過其他人捐嗰啲啊，抽嗰200先用得個100，仲要幫你處理。咁你都係冇意義。啊，你咁啊嘛，你可以攞去黑市度賣，嗰邊啲價好啲噶，仲要唔 check 你嗰啲血嘅濃度。黑市？唉，7國咁亂啊，血量需求多啊嘛，好多地方都有黑市噶啦。我今日本來諗住去買一次噶，嚟啊，我帶你去地下血庫啦。葉欣為咗不斷獲得足夠嘅錢嚟供養心愛嘅男人，不惜跟住其他血牛去唔合規格嘅地方買血。呢度係嗱，呢度就係地下血庫啦。呢度買嘅血啊，比出邊醫院啊高30成咁多啊。
30%？咁多？吸引啊咧，所以依家諗住賺多啲錢嘅人啊，都寧願賣俾黑市啦。但係呢度嘅環境太差啦啩，而且你望下呢啲人，每個人睇落去都好似好虛弱咁。賣血嘅有邊個唔虛啊？講真，不過呢度好多血牛啊，都係正規醫院唔收噶，佢哋唔係生嘢就有梅毒，冇計先嚟呢度賣噶。喂，你哋喺度做乜春啊？係咪嚟賣噶？賣啊！我唔想啊。唉，你唔係等錢使咩？仲諗咩啊？嚟啊！葉欣為咗短時間攞更多嘅錢，最終不惜將血賣俾黑市嘅血庫。雖然錢係多咗，但係就冇因為咁而換嚟滿足。佢想將啲錢全部俾晒黃時安，希望可以同佢重修舊好，但係葉欣就好難揾到對方嘅行蹤。慢慢咁樣，佢覺得黃時安根本就係利用緊自己，失去咗一切嘅佢，開始覺得呢個世界根本時時刻刻都喺度排斥佢。葉欣自從賣血賺錢之後，身體一日比一日虛弱。起初仲可以恃住後生，一個星期賣2-3次，後嚟因為唔夠營養，力量又唔夠，連行路都覺得好難。直到醫院已經拒絕要佢嘅血，佢就轉投黑市嘅懷抱，繼續1星期抽2次血。但係咁樣唔單止令佢嘅身體負荷唔到，黑市嘅血庫衛生環境惡劣，導致佢仲感染咗瘧疾。身體就更加每況愈下。喂，乜你發雞盲啊？咦，你咪葉欣？班主，你做咩變成咁噶？發生咗啲咩事啊你？哎呀，你唔係真係去咗賣血啊嘛？我都係聽到有人話見到你行咗入嗰啲賣血中心之後話俾我聽，我仲以為佢哋睇錯添。而家見到你，哎呀，你咁樣何苦呢？班主，戲班最近好嗎？唉，好咩啊好，都散咗 band 啦。解散咗？點解？有咩點解啊？自從你走咗之後，本來劇團嘅生意就少咗好多，但係因為嗰對狗男女出賣咗我啊，搞到我血本無歸啊，真係撲街！狗男女？你仲未知啊？就係黃時安同嗰個小倩，我真係有眼無珠，居然信錯咗佢哋。你話啲咩啊？佢哋嗰個小倩啊，係我喺你走咗之後啊，先捧佢上位噶。屌，而家諗翻起，真係撲街嚟！呢對狗男女啊，肯定就係一開始就夾埋嚟搞冧我當嘢噶。佢哋啊，肯定係收捻咗錢啦，喺個最無助嘅嗰一下夾埋一齊嚟翹起我。屌佢老母真係啊！而家諗下，你搞成咁啊，分分鐘都係佢哋計劃嘅。邊有可能？時安佢唔係呢啲人啊！咩唔係啲咁嘅人？條撚樣根本就唔係人。忘恩負義嘅撲街，佢唔諗下當初如果唔係因為你，我點會俾呢條撲街做小生啊？葉欣心裏面極度唔想相信大班主絕對唔會無緣無故去詆毀人哋，於是佢就好想去問清楚黃時安。你唔好咁啦，唔係咁可以點？葉欣佢黐咗線啦，根本你做乜仲要見佢啫？見佢有咩好處啊？你覺得呢？呢幾年佢俾我食，俾我住，所有嘢都係佢俾我。咁係以前嘅事，你依家都上晒位啦，而且佢又變成咁，你唔會仲留戀佢嘛？佢已經唔再係你女朋友啦，你唔應該再見佢啦。你覺得有咁易咩？咁又係，依家佢日日跟蹤你，真係搞笑。你搬去邊，佢就跟去邊。我哋唱戲嘅散成都冇幾多個戲班，佢要揾實揾到噶，真係恐怖啊！成隻吊靴鬼咁。唉，你唔好講啦，
我知唔容易，但你都要咁做噶。依家佢變成咁，真係得人驚啊！去賣血喎，點做得出噶？咁落去，佢真係癲咗，我怕你出事啊！不過話時話，佢出意外嗰場火，點睇我都覺得有啲唔妥嘅。場火點發生噶？好地地做咩會起火噶？係咪有人放火啊嗱？人為？你咩反應嚟啊？莫非你為咗你好，你咩都唔好問。算啦，唔好諗啦，我係你就忘記佢啦，唔好再俾佢打擾到我哋。話晒我哋咁辛苦先揾到新戲班落腳，你都擔正啦，要專注翻自己前途先得。嚟啦，開心啲啦，一係夜啲，我哋去食好嘢。好啦，多謝你啊，小倩。冇可能噶，是我你，點解啊？點解啊？是我，點解啊？咦？咩聲？冇人？唔通我聽錯？葉欣唔敢相信佢所聽到嘅事，內心崩潰到好似世界失去咗焦點咁樣。佢生命中僅餘賴以寄託嘅人，竟然係傷得佢最深㗎。唔單止踐踏咗佢付出嘅真心真意，仲一手斷送咗佢所擁有嘅全部嘢。佢跌跌撞撞咁返到嗰個睇起嚟糟糕頂頭嘅屋企，佢知道自己就算幾咁怨恨，以佢而家嘅身體根本就冇辦法做出任何嘅事。佢恨黃時安，因為佢背叛咗自己，仲一手摧毀咗佢嘅避風港。佢恨呢個世界，因為佢喺呢度冇辦法獲得片刻嘅寧靜，仿佛所有嘢都係衝住佢而嚟，隨意咁樣折磨佢，遊爛佢。佢行到鏡前面，睇住毀咗容嘅樣，心裏嘅鬱結完全冇辦法釋放。佢幫自己嘅頭髮鬢咗一條長辮。佢知道呢一生已經走向盡頭，但係佢唔認為故事就咁完結。睇住陰間嘅佢，終歸知道自己死咗之後先係另一個開端。嗰啲冇辦法喺今生做到嘅事，佢知道當身體歸故土嘅時候，先係佢復仇嘅時刻。